大家好，我哋青年領袖規劃協會，我哋會提供一啲實用嘅職場規劃資訊，幫大學生做準備，選擇佢哋未來嘅工作。我哋今集有幸請到朱 Sir 朱俊文先生為我哋做分享。咁我想問下，俾大學生咁點樣選擇一啲合適嘅投資工具啊？嗱，咁喺個投資工具上邊咧，我覺得如果係專門針對係大學生或者係大專生嘅角度，咁我覺得有幾點係值得留意啦。咁首先咧就係話你選擇咩投資工具嗰陣時咧，我覺得有樣嘢係比較緊要嘅，就係你去進行投資，你一個中期嘅目的，你究竟係想 achieve 啲乜嘢咧？呢個嚇，其實好多時咧，坦白講咧，都係去可能買樓嘅，即係作為一個買樓嘅首期啊，或者我個志向係好廣闊嘅呢個，我要儲一筆錢，譬如話50萬到100萬，然後去做生意嘅咁樣，咁都無常不可嘅。我 assume 你一個比較少嘅資本啦，你要 achieve 呢個中期嗰個目標咧，究竟你個中期目標係咩咧？其實你要好清晰先。如果唔係你個投資咧，其實嚟講你係冇方向嘅，完全盲摸象咁樣嘅。咁呢個第一樣最緊要啦。咁第二就係話啦，我有咗個目的之後啦，咁我就係去睇下我要用啲咩工具去投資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都涉及咗坦白講，你嗰個本金係有幾多啦？呢個嚇。咁啊變咗就喺個 investment 裏邊咧，我哋就係話除咗係靠每個月個人工係慢慢積累，然後再等個資本慢慢大之餘咧，可能係要學下一啲係所謂衍生工具啦，即係一啲可以以小博大一啲嘅工具啦，呢一個嚇。咁但係啲正統嘅以小博大啊，唔係賭錢咁樣賭㗎嚇，即係都係有方法嘅。即係譬如話好似 option 啊或者期權呢一啲可以以小博大嘅工具咧，咁我覺得或多或少都要使用嘅，好坦白講。即係話我買啲藍籌股或者收息股，咁啊最後可以 achieve 到一個好宏偉嘅目的，咁樣我覺得係相對比較難少少。所以有少少一啲嘅以小博大嘅工具咧，我覺得係而家即係新世代嚟講係要需要認識嘅。除咗投資香港股票市場之外咧，有時都可以咧放眼世界咧睇多啲，譬如話好似特別係外國嘅股票市場啊，或者係美國嘅股票市場啊，其實都可以睇多少少嘅呢個。因為好坦白講，喺香港裏邊啦，係近年嘅股市都相當之唔好啦，呢個 OK。咁我哋香港其實嗰方面嘅股市都相對比較複雜啦，有好多政治啊、經濟啊或者中美關係嗰個因素。咁啊相反啦，喺美國嗰邊咧，其實咧 concern 呢啲咁嘅 factor 咧相對比較少呢一個嚇，同埋好坦白講，喺美國股市裏邊，無論喺市場深度啊，或者係個股票嘅選擇裏邊咧，都遠多過我哋香港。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嗱，我要重新唔係話香港股市係唔好，係啦，我做基金經理咧，我都有 invest 香港嘅 market 嘅呢個，即係選擇多啲，係啦，不過就可以選擇多啲，可以擴闊下嘅，甚至係最後好坦白講啊，你話用好少相對比較注碼，再少啲嘅注碼去研究下 crypto 咧，老實講我都唔介意嘅呢個嚇，因為好多人覺得 crypto 可能係萬惡之源啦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嘅呢個，因為呢個嗱我唔理嗰 crypto 嗰啲嘢究竟係個原理係點樣啦，我就係最後討論一個好簡單嘅數學嘅角度。如果一件工具佢跌最多係跌到0嘅啫，但係佢向上咧係有一個好勁嘅倍數嘅空間。你逢係涉及呢件咁樣嘅工具咧，我唔理你 crypto 定係 crypto，其實本身已經有一個係研究嘅價值㗎啦，依家。所以咧唔應該對呢一啲嘢係完全抗拒，你可以去研究佢，或者用好少嘅本金去試下。如果你去到真係有緣嘅，你咪再慢慢去加大個投資咯。咁所以可以令到投資係擴闊啲嚇，多元化啲咁樣，咁就係對於大學生或者本身本金唔多嘅人嘅一啲嘅建議啦。咁你點樣寄語香港嘅大學生啊或者大專生？大家身處呢個香港嘅環境，你覺得好似好黑暗啊咁樣啦？呢個或者係即係好多嘢好唔開心啊！每個時代都有佢嘅困難嘅呢個。我哋就係話有危難，有危咧就係有機嘅呢個 OK。咁如果你善於運用呢啲係咁樣嘅環境咧，分鐘咧你倒翻轉係崛起都唔定嘅呢個嚇。咁所以咧，無論好景與唔好景都好咧，都應該係適應翻嗰個環境，去諗下喺唔同嘅環境裏面點樣係令自己個事業啊或者個成長係有利。即係其實